大家好啊！我羅賓今日由高雄去屏東縣市中心啊。咁早晨。喺高雄咧搭火車去屏東咧就好近嘅啫，咁廿零分鐘啦。咁去到屏東之後咧，咁就喺車站度附近行下啦。咁跟住就睇下晏晝咧就跟住落去。咁話咁快就去到屏東嘅車站啦，火車站啦。咁落去周邊其實都好多嘢睇嘅。喺咩睇咧？就係嗰啲寺啊、廟啊嗰啲，周邊好多嘅。咁我就第一時間咧就落咗車，咁食啲嘢就去睇啦。嗱，呢個咧第一個咯喎。咁呢個係咩咧？呢個叫屏東都城隍廟，係啦。咁就好宏偉啊！啱啱喺正車站隔離嘅啫。太過豪華啦，咁所以我就左影右影啊，咁唔好嘥咗佢。咁好多善信先至會有咁大嘅咁大嘅廟啊，咁大家都可以以藝術個角度欣賞下。然之後喺隔離食翻個早餐啦，咁有一杯凍咖啡啊，同埋啲正常早餐啦，營養早餐。呢度係屏東車站隔離嘅屏東觀光夜市。呢度就係屏東夜市。嗱，佢依家日頭12點鐘未夠啊，10點零11點鐘，見到好多鋪頭未開，但係咧睇到佢雖然未開啫，但係好多鋪頭都應該夜啲就好旺下嘅。咁形形色色嗰啲大排檔啦，大部分香港都有嘅，但係有少部分好似香港就好少見到啦。呢度啲人咧鍾意飲冰嘅，咩冰都有嘅。總之形形色色啦，都適合香港人嘅。而家咁影咧就睇唔到佢嘅宏偉啊！咁我一間會喺對面馬路影過嚟，咁大家睇。我就問當地人呢個係叫咩廟啦？咁佢哋就話係天后宮、天后廟喎。其實咧，反而咧佢隔離有一間叫做中聖宗祠咧，就反而咧仲喺容易揾到個名啊。咁但係就呢間嘢就真係揾唔到啦，或者大家有興趣去揾下，喺正嗰個中聖公祠隔離嘅啫。所以頭先都揾錯咗。唔好意思，頭先呢度就係啦，中聖公祠，祠堂個祠啦。公祠啊，咁原來喺隔離。咁我哋可以入去慢慢睇下。嗰個唔知係咩廟啊，冇標明啊。咁我行翻過嚟呢頭啦。公祠即係其實祠堂啦。咁我頭先見到都唔係祠堂啊。而家改咗名叫書院啦，唔係中聖公祠。跟住見到呢度屏東教會啦，呢度係職人町。職人町咧就好多年青人咧彩繪嗰個牆嗰度咧，創業嘅熱門景點嚟。
咁入邊咧有好多年青人嘅創業嘅，例如係有啲品牌啦、皮革啊、木工啊、餐飲啊、藝術工作啊咁樣，咁啊變成一個藝術嘅區咁咯。屏東公園，咁屏東公園喺屏東市中心啦，係一個歷史悠久嘅公園嚟嘅。咁啊親子啊，或者同樂啊，或者係休閒啊，咁都係呢個公園。100年歷史嚟嘅咧。1902年咧，日治時期咧，本身就改咗叫亞猴公園，猴子個猴啦。後來咧就改名叫中山公園。咁而家就變咗就係屏東公園啦。咁啊有一棵好大棵嘅聖誕樹啦，再加上喺聖誕樹對面有一啲聖誕嘅佈置啦，咁啊都應該相當有聖誕氣氛嘅。屏東公園啱啱就喺隔離咧，就呢度有一個城門咧，古蹟啊嘛，係叫做亞猴城東門，猴子個猴。呢個最先呢個公園咧叫做亞猴公園啊嘛，咁呢個就係相應翻呢個亞猴城呢個城門咯。而家剩翻落嚟咧，只係一個四四方方嘅嘢，但係咧就好多人嘅打卡點嚟嘅。咁啊，跟住行完呢個位置之後咧，我哋就再去進發啦。咁啊，去到呢個叫做屏東孔廟，而家叫做屏東書院。屏南工业區到了，屏東 Industrial Park， 濱南商業區，屏南工業區，下一站太原。就沿住海邊一路落去墾丁嗰邊嘅方向。咁啊，未到墾丁之前呢，就叫做恒春縣。我點解影出邊呢？因為佢周邊呢，因為一路向尖個位去咧，台灣嗰個最南邊嗰度。咁咧，你見到周邊呢，其實係海嚟嘅。咁我哋一路向海嗰邊進發啦。咁所以咧，就見到嗰啲側邊嘅景物咧，就係感覺係海邊嘅路一路去。咁啊，搭咗2個幾鐘頭車嚟到呢個接近墾丁嘅
叫做恒春啦，恒春縣啊。咁啊呢度咧就因為佢係墾丁嘅必經之路。墾丁咧其實喺台灣嘅尖尖嗰個位咧，去到尾嗰個位，咁咧就應該係最南嗰個位啦。咁所以咧係近海。咁呢度咧就係前少少啦。咁啊啲人多數集中咗喺呢度，跟住就搭10幾分鐘車出去墾丁嗰頭玩啊咁啦。因為呢度係恒春咧，就係一個古城嚟嘅。咁就一陣咧，你哋會睇到佢係好多個即係嗰啲城門啊咁樣啦，東南西北都有嘅。咁我盡量今日我都去多幾個咁樣帶俾大家睇下。咁就嚟嗰陣時咧，頭先搭車嚟嗰陣時咧，話沿途咧係咁近住海邊咁樣行嘅，因為佢嗰度咧已經去到台灣嘅極南嘅位置啦，極南嘅端啦咁啦。咁啊東邊啊太平洋啦，西邊啊台灣海峽啦，咁啊巴士海峽啦，咁啊恆春半島嘅中心啦。咁啊呢個古城咧，咁就剩翻四個城門啦。咁啊喺江水年間跟呢個軍事防禦嘅產物啦。咁所以嗰幾個城門咧就留到而家咁啦。咁我就帶大家睇呢個係南門啦。咁啊保存得比較好啲嘅。咁啊仲有東南西北咁啦。咁就入邊咧就已經係冇晒嗰啲舊嘅屋噶啦。嗱呢個啱好得意喎，喺正呢個古城側邊有一間細細地有精緻嘅一間寺廟啦。咁我行上去呢個城樓上邊啦，佢個城樓唔高嘅，咁啊可以行上去上邊就城樓嘅上邊，咁啊可以防範敵人啦。咁啊呢度係入邊嗰啲已經係做咗民居㗎啦，咁啊保持城樓咁啦。跟住呢度可以上去嘅，咁就呢度盡頭啦。咁跟住行翻落嚟啦，呢個恆春嘅老街啦。咁啊好多商圈啊，商圈嘅意思即係嗰啲商業中心啦。咁啊，如果我諗而家係淡季啦，如果旺季嗰陣時應該好旺。咁啊好多嘢食啊咁啦。咁啊就好多條橫街嘅。咁今日嘅行程就係咁啦。咁啊早唞啦。